喂，河鮮天花板啊！呢、個你哋呢度 Jerry 都有得食喎，唔係嗰啲二戰排骨係嘛？呢個師傅咧唔知係咪失咗戀？哇，腥到痹啊！嗰個味道。美食沙漠我哋都影過啦，咁但係有朋友仔話咧，蘿崗先係真正嘅美食西伯利亞。咁作為呢個廣州美食課代表再次出擊，但係真正蘿崗嘅美食唔喺蘿崗，而喺香雪。咁今日去嘅呢間店咧，可能90%嘅蘿崗人都唔知道，因為佢係開喺山上嘅，而且仲係做嗰啲靚嘅燒排骨。我哋埋位，你睇下呢度夠晒原生態啊，仲有呢個私人嘅荔枝木啊，我哋就沿住呢個山坡一路上去。你睇下個環境幾別緻，好似嗰啲雲南小院咁啊！呢種店咧仲要藏喺山坡上，冇本地人帶路，好難揾到。哇！你哋呢度 Jerry 都有得食喎。老鼠 Jerry 啊，貓和老鼠 Jerry 啊。你哋呢度特色係食咩㗎？燒排骨啊，燒魚骨啊。排骨係咪新鮮排骨嚟㗎？係啊係啊。係唔係每日朝早煙燒嘅。唔係嗰啲二戰排骨係嘛？唔係。好，佢哋呢度啲排骨咧唔係一線線嚟計嘅，係按一斤斤嚟計嘅。呢個58蚊。佢呢種睇上去咧就唔似係港式嗰啲茶蜜糖嗰啲。試下嗰個出品如何？酸嘅一個排骨入嘴，越嚼個嘴越酸嘅。唔知係咪唔新鮮嘅排骨？佢個排骨咧寫起身就唔係嗰啲202臘排，但係佢呢個排骨唔新鮮，有啲酸縮味嘅。試下呢個薑葱炒魚泡先，太期待啦！你睇佢個樣就係嗰種包好食嗰種類型。個魚泡係新鮮魚泡，但係感覺吊唔翻個味起身啊！鑊氣啊，各方面都可以，就係吊唔翻個味，冇嗰種好野味嗰種好驚豔嗰啲感覺。哇，有啲嘥呢個魚泡，淡到咧都有啲想點豉油嚟食。老闆，嚟一嚟。我想問下個排骨係新鮮排骨，但係點解食起身係酸嘅？酸嘅。你試一試，嚟。可能酸㗎。我哋兩個食咗嚿排骨都係酸嘅。我成日食嘅，我唔會食。你哋可以試一試，因為我哋食咗係真係酸嘅，係入唔到口嗰種感覺。真係新鮮㗎，唔得你。燒咗熱嘅，可能加你啲口味可能唔同咯。燒排骨就咁㗎。燒排骨唔係咁樣酸㗎吧？佢呢度真係唔酸。唔酸咩個排骨？我哋一直都係呢個味咯。一直都係呢個味啊！你個排骨。因為呢個退咗佢啦，係嘛？好啊好啊，咁你幫我處理咗佢啦。呢個感覺就係差少少味調翻個味出嚟，即係佢裡面係冇乜味嘅。好，要唔要睇你扭啊？加啲豉油。可以啊，可以幫我，唔該你啊。即係拋開味道呢一塊咧，其實佢哋老闆都好願意溝通嘅，即係覺得唔 OK 會幫你換菜，跟住炒得麻麻地會幫你再兜翻佢。呢啲點係值得加分嘅。呢個應該會俾翻啲驚喜啦吧？你睇乾壁啫魚嘴，好有食慾。佢呢個鹹味啊過咗，因為佢本身教味嗰陣咧醃味有落豆豉啊。呢個師傅咧唔知係咪失咗戀，即係鹹咗少少嗰啲餸，但係個肉真係可以，啲食材可以。河蝦蒸生坑螺啊，呢樣嘢我去農莊見到係必點啊！佢呢個都做得咁麻麻地，真係有一種暴殄天物嘅感覺啊！嗰啲河蝦咧，正常嚟講越細粒啲河蝦越甜，但係佢嗰個食落去啲感覺真係 get 唔到鮮味，更多呢個食起身咧都係 get 到佢醬汁嘅味道。試下呢個回爐重做嘅魚泡先，睇起身呢個色就重咗啲。哇！腥到痹啊！嗰個味道。味道咧就唔再評價啦，反正人哋細店經營都好難。215嚇，三個餸215，平喎！咁你哋啲餸啊，係咪啊？我話唔平喎，咁你哋啲餸啊？嗰個魚波其實係收少你20蚊，我哋收88嘅。我個魚波88㗎係。一斤魚波先炒1厘出嚟，少少嚟市場，魚波就要賣55蚊㗎。正常係235。我冇事啊，俾多20蚊你。應該嘅數還數，路還路，係幾多就幾多啦，係。太委屈啦，朋友們，嚟到呢個農莊咧，居然仲食唔飽，唉，都係食 M 記，落去食多個 M 記穩陣啲。同埋懇請大家，如果蘿崗有寶藏店，一定要話俾我知啊！